埋啲啦，嗱，一路有人跟嚟嘅，唔該，唔該，貼埋少少，貼埋少少，唔該。今時今日香港係好麻煩。即係一半圓形角度下，真係印住啲眼淚，係真係因住流出嚟。即係覺得，即係雖然有預期係重㗎啦，即係預咗會重，但係當真係聽到嗰個判刑嘅刑期，都係覺得好心痛。係佢哋嘅出發點都係為咗香港，即係佢哋唔係話做一啲好傷害人嘅嘢啊，或者係真係作奸犯科咁樣，都覺得即係坐監嘅係佢哋幾威，但係成件事其實係我哋所有香港人都有關咯。